呀！有冇事㗎你？咁啊唔使啦。哎呀，我要真係。好啊，黃色嗰隻。係啊。你咧？咦，做乜嘢啊你？緊唔緊張？就嚟到啦！緊張。唔知佢哋有咩反應？佢哋突然間見到隻大嘢出現喺門口嘅會點啊？帶嗰啲木過嚟得。哇！輕輕 yes 輕。為咗傻冇嘢食。仲係有少少。呢粒嘢係咩？Hello。你而家帶佢翻屋企。真係望鏡頭啦！哎呀，撞！好大啊，爆芒！睇下佢點搞先。我哋休息10分鐘。你睇下。養狗啊！我哋。你望下。你望下。我哋係咪養狗啊？係啊！哇！我已經聞到呢個味啦。咁快？你睇下。我哋唔係揾嫲嫲，我哋係去接狗。係咪收埋你？係嘅。呢隻咩嚟㗎？係佢嘅腳。你餵唔餵啊？你俾你餵佢啊！你唔乖嘅。我哋一陣咧要做咩啊？帶佢做雞。要帶佢沖。唔飲。佢驚住個竇啊！你請佢食嘢啊？係啊，請佢食嘢啦！你而家幫佢梳毛。Yes。好多毛啊！一片毛出嚟。一梳就咁多，哇！我哋梳咗幾下就已經有咁多毛，敷翻就先好愁喎佢個樣。Harry come。Yes。咩啊？2個禮拜到啦。哇！佢真係防水喎面。Yes，乖乖。所以要冇。錄唔錄啊？錄緊啊！喂，好大隻啊，大佬！Good boy，咁乖，超乖，係嘛？我好努力咁幫佢吹毛。OK 啦，OK 啦。佢聽我講嘢啊！有意思。Yeah。OK。哇！又唔記得拍片添，我要拍嗰啲。我飲唔飲水啊？到我哋食嘢啦，我哋睇下狗狗嘅反應。聞到腳板仔。幾咁期待？攞你食咗啦，你已經食咗，自己坐低咗。你食咗啦，唔使笑。唔得啊！啱啱俾我最後一個結牙個骨俾佢。
嘅廚師。你話暫時 OK。